而家距離清拆日子越嚟越近啦，有冇多咗啲熟客翻嚟食？有啊，我哋長期都有啲熟嘅嚟支持我㗎。有冇主動同你講話？哎呀，唔捨得你啊咁樣？有啊有，係啊，有啲都話啊，許記你如果唔做咧，冇車仔麵食點樣啊？咁樣嘅。有冇好開心啊？心入邊少少開心。係啊，好啊，你第時你搬喺邊度啊？我諗住退休㗎啦。你心入邊有冇啲咩特別嘅感覺咧？有冇覺得好可惜啊？會掛住啊？係啊，好係啊，真係好可惜㗎。華極都喺度做咗幾廿年，呢條村嗰啲村民啊，嗰啲街坊啊，咁個個好相似，係啊，真係唔捨得離開呢個地方喎。許記咧就喺牛池灣村做咗20幾年，由2、3蚊3、4個餸做到而家。能夠喺牛池灣做到幾十年嘅餐廳，基本上都有一個共通點，就係樸實無華。我個名係寫許記，車仔麵多數就叫我許記。阿許啊，係咁咯。初咧我就喺旺大先開，嗰度拆咗我就揾個地方喺度做咯，係20幾年㗎啦，係啊。我以前咧就係啊2蚊啊3蚊啊就有3、4樣啊咁樣，即係一碗過咧就有3、4樣。一個餸咧，咁放得去咧就唔係撈亂咯，即係用晒就加落去，用晒就加落去咯。呢啲係之前做落咗咧，用去嗰啲咧我就係啊，好似用慣咗，唔想整話一大烹啊咁樣。你一嚟煲咧煲兩得就冧得滯，嗰啲火候又控制唔到。我就用嗰啲豉油氣，加落嗰啲咧就開大火。差唔多嗰啲火候差唔多咧，我就夠細火，即係有得控制咯。即係用電嗰啲咧就係啊，就冇咁好咯。明火煮滾啲嘢，煮啲到好味啲。之前咧就7點幾就開啦。佢又今晚12點，個時間就好長咯。即係越嚟越老咧，嗰啲體力就冇咁咩，我就而家就一路收咗咯。就好忙㗎，喺度好多學生㗎。之前就打蛇餅喺出邊排隊啊，即係上面咧富新村一帶咧，同埋彩虹村啊、西貢啊，人哋喺度買餸啊，都係啊，都好多人流㗎。你係咪附近街坊？唔係，我喺西貢轉嚟呢度咧，就會喺度食啲嘢，因為呢度啲嘢食咗好耐。韭菜，大腸豬大腸啦，雞翼啦，呢啲雞翼好好食。即係有啲喺讀書咧，嗰啲學生啊，即係跟住學生讀書喺度食咧，食佢就翻屋企同個媽咪啊、阿老豆啊講：哇，邊度凍車仔麵好食啊！即係佢就嚟食咯，係啊。即係佢嚟食話，我個仔喺度食開咧，講話你啲麵好好食啊！咁樣就嚟試下咯，係啊。因為阿仔嗰時對面彩虹嗰個天主教咩英文中學做，咁佢就多數嚟呢度食嘅，咁佢話俾我哋聽，咪嗱呢度好食咪到此一遊。嗰啲湯啊、牛腩啊、豬腸啊，嗰啲餸係我自己炆㗎，同埋一手我自己做出嚟㗎，係啊。汁咧就好多嘢做，嗰啲咖喱汁同埋嗰啲沙爹係都係係自己做出嚟嘅，係啊。即係多數就豬腸啊、牛腩啊、嗰啲冬菇啊、雞蛋啊，呢啲餸人哋都好中意食㗎。同埋嗰啲豬紅咧，人哋食我啲豬紅咧話你啲豬紅特別啲喎，即係喺雞翅煮，喺我屋企煮到冇咁好食。即係總共就有3棟車仔麵，有啲競爭咯，佢做下就冇咩生意，嗰啲生意特別我搶嚟佢就冇咩生意啦。入咗而家就剩我一檔，嗰啲雞飯啊、籠話係啊，上面嗰啲小黃啊、威豪嗰啲啊，同埋雞翅，真係好多人同我哋食㗎。即係個心諗只有食叉麵都，許記嗰度食啊，咁樣嘅咯。